雖然卡加里市大部分嘅街道已經被清理乾淨，但係由於輕軌依然停運，市民需要排長龍去等公車出門。據悉，亞省昨日嘅風暴最高時速達到114公里，相當於1級颱風。而卡加里市嘅大風亦都達到每小時91公里。市府即刻關閉咗市中心地區，禁止汽車同埋行人通過，直到今朝早上4點半左右先重開。喺市中心，市府提醒民眾遠離玻璃構造嘅建築，收起陽台同埋露台上邊嘅家具以及燒烤用具，關閉燃氣管線。目前除咗1名消防員受輕傷以外，冇其他人員傷亡嘅報告。另外，大風喺卡加里東南部 Lethbridge County 引起大火，造成超過100名當地居民需要疏散。WOW TV 秦瑤報道。